今日我又帶大家嚟呢個站建鐵路展。我哋而家入到嚟個地鐵展覽啦，我哋入去啦。鐘已經就嚟冇㗎啦。呢度顯示咗咁多嘅地鐵站名嘅。媽媽好靚，我想搭火車嘅第二層，呢啲凳好舒服，仲要有埋張台添喎。我哋而家落去啦，你睇下係點樣啦。呢度可以擺行李嘅。而家你入去架電氣化火車，呢度就係之前嘅地鐵鐵站。以前呢條線呢都好少站嘅。呢個就係香港地下鐵第一班車開嘅。依家我哋會入去就呢頭火車，我哋去睇下啦。爸爸，係咪呢啲係新啲嘅車？係咪？呢個係新啲嘅。本站56號柴油機車，就行前啲啦，睇下點啦。呢度就有個鐘。我哋而家睇完啲地鐵，我哋而家一齊上返去啦。而家出返去啦，我哋一齊行去出我哋睇返下出邊嗰啲嘢啊！希望大家鍾意睇我條片，多謝。